衰仔又買玩具啊！屋企冇位啦，仲買？歡迎大家收睇馬高斯 TV， 馬高斯。喺開始呢條片之前，歡迎大家訂閱 YouTube Channel， 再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你就會知道。好啦，我哋而家開始今次嘅影片。咁今次呢條片就開箱片啦，開嘅就係眼前呢一個啦，噔噔，呢個就係雲限嘅 DX 格茲 Hyperkey 超人 set 嘅 key 套裝啊。咁我咧就訂咗呢個係港雲啦。咁港雲之前咧就大延期喎，咁再加上我就病咗啦，咁所以就依家先開箱啦。咁我哋首先就睇下個外裝設計先啦。咁啊基本上咧就同之前超人迪迦都一樣噶啦。咁呢邊就超人啦，呢邊就係啲商品嘅名啦。咁後面就咁嘅樣嘅。咁然之後咧佢有個套嚟噶啦，咁樣褪出嚟咧就會可以褪到睇到裡面噶啦。咁啊睇下裡面啦。咁佢基本上就係咁嘅樣嘅，呢度吉咗個位出嚟啦，就係俾你擺之前一般發售嘅 Ultraman Z Origin 咁啊擺喺呢度啦。咁然之後呢度就係 Alpha Edge 啦，跟住就 Beta Smash 啦、Gamma Future 啦，同埋 Delta Lightning Cooler 嘅。咁事不宜遲啦，即刻開嚟睇下。好啦，咁呢個拆晒出嚟啦。咁啊首先睇咗呢個 Alpha Edge 先啦。咁呢啲就擺埋一邊先啦。咁今次咧有別於之前嗰啲 Hyperkey 咧。裡面咧除咗呢個 Hyperkey Mode 之外咧，亦都有呢、個玩呢個模擬 Haruki 變身嘅模式嘅。咁啊，即係裡面會有呢個佢講嘅對白啦，然之後先變身嘅。跟住第三 part 咧就係呢個劇中嘅對白啊。咁啊，即係例如之前超人 set 咧，咪去咗呢個 Toriga 嘅世界嘅。咁跟住裡面嘅一啲對白嘅模式嘅，咁啊分別有3樣嘢玩啦。咁依家試下聽下咯喎。咁呢個就 Alpha Edge 啦。咁然之後就轉第二個 mode 咯喎。咁就多咗句對白啦。哇！咁就係講完呢啲對白之後，就係變身音效啦。哇！跟住之後咧就係呢個主題曲啊，咁不過因為版權關係咧就唔播落去啦。咁主題曲之後咧就係超人 set 嘅叫聲啦。咁呢個就必殺技啦。咁呢個必殺技咧就係佢呢兩把回力刀咁樣熟咁擋招嗰啲聲嚟嘅。然之後就係死光啦，跟住就係斬燈啦。咁啊去翻之前啦，咁基本上就係變身台詞，跟住之後就係變身音效，啊中間仲有個 os 啦，跟住就變身音效啦，跟住就叫聲啊、主題曲啊，跟住就係死光2個啊，跟住就 click cut 啦呢啲啦。咁跟住再撳一下轉其他 mode 咯喎。呢個就係呢個劇中台詞 mode 啦。咁就會聽到 Haruki 啊、笑笑星人同埋綠帽人嘅對白啦。咁就係超人 Z 對住呢個笑笑星人講 Nice to meet you 啦。
ルトラフュージョンして戦うためのウルトラメダルをどさくさに紛れてバロッサ星人に奪われてしまったんだ。ウルトラメダルをここに入れてメダルなんですね。僕はキーなんで。おー、心変われますね。咁佢啲音效嘅聲都幾大啊！僕たちも手伝います。同じウルトラマンですから。彼は肘焼きとガッツセレクトの開発担当なんです。きっと壊れたデッドライダーも直してくれます。ケンゴ君、脇田君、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自分は月の萌え軍対怪獣特殊空挺飛行隊ストレスの元パイロット夏川春樹です。哇！咁佢其實佢都幾多呢個台詞喎。頭先撳咗咁多下，終於先至去翻最初嗰個。咁基本上就係咁樣玩啦。咁然之後咧就睇埋其他 Hyper Key 先啦，之後先一次過用把槍變身器去玩啦。咁呢個就咁樣啦。然之後咧就試呢個 Beta Smash 啦。咁佢基本上就係咁嘅樣啦。頭先就 U05，呢個就 U06啦。咁啊開嚟聽下啦喎。咁首先咧就聽下先啦。Beta Smash。咁啊轉第二個 mode 咯喎。咁啊變身台詞啦。咁就係重複頭先嗰兩樣嘢啦。咁啊再撳實多次咯喎。咁啊變身啦。咁頭先嗰首歌咧就係之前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Zero 回歸嗰一集嘅嗰首歌嚟嘅。咁但係咧聽落咧就有啲刷刷地咁嘅聲啦，可能就個別睇啦。咁呢個就可能爭咁啲啦啲聲效。咁跟住就頭先主題曲，頭先變身歌啦，跟住之後就係叫聲啦。跟住就係必殺技啦。咁睇嚟每一個 key 咧都係有兩個必殺技音效嘅。咁啊翻返去最初嗰度啦，咁啊再撳實咯喎。咁呢個咧就係佢當初咧唔識得用呢個 Hyper Key 變身咧，就走去射中咗超人即係嗰啲音效嚟啦。咁呢度咧就係頭先佢哋喺度研究緊點樣變身啦。咁因為太多對白啦，所以我唔會全部聽晒啦。咁就咁樣啦。咁跟住咧就係 Gamma Future 啦。咁呢個就係迪加蒂拿加亞噶啦。咁呢度係 U07嚟嘅。咁就開嚟聽下啦。Gamma Future。咁啊嚟料咯喎。
咁睇嚟咧，今次 Gamma Future 首歌就係片尾曲啦。咁頭先聽咗咁多個呢啲 key 嘅歌咧，睇嚟咧一去到播歌嘅時候咧，佢個喇叭咧就開始刷刷啲嘅感覺啦。反而主題曲就冇乜嘢嘅，反而就係頭先插入曲啦，同埋呢個片尾曲咧就爭咁啲咁樣啦。咁呢一個就係佢彈指啦，即係召喚出迪迦蒂娜加亞嘅幻影出嚟啦。跟住另一招必殺技啦。跟住就係斬燈啦。咁啊，翻返去之前嗰度啦。咁啱啱我留意到咧，佢呢張貼紙咧，隱約你會見到咧迪迦啦、蒂娜同埋佳亞嘅幻影喺度嘅喎。咁好啦，轉埋呢個台詞毛啦。咁唔聽晒全部啦。咁跟住最後咧就係呢個 Delta Lightning Cooler 嘅。咁呢個就配翻佢個金黃色咧，就用翻呢個黃色嘅 Hyper Key 色啦。咁然之後就係 U08嚟嘅。咁我聽下咯喎。咁就變身音效啦。咁頭先嗰首咧就另一首呢個死啦，嗰首叫咩歌啊？就係呢個片尾曲嘅 ED2啊。咁就係由呢個 Zedd-san 去唱噶啦。咁就係嗰首歌嚟嘅。咁跟住就叫聲啦。咁頭先就會聽到呢個貝利亞嘅叫聲啦，咁就係呢把貝爺劍啦 ，Belia Loku 嘅聲嚟嘅。咁第二招必殺技咧就係另一招死光啦。跟住就係斬燈啦。咁啊，翻去最初嗰度啦。咁呢度就開始係達達嗰陣時咧，即係 Power 度達達嗰啲集數裏面嘅對白嚟㗎啦。咁就係打呢個 King Joe 啊，特空機3號嗰陣時嗰啲對白嚟嘅。咁基本上就單體咧都好多嘢玩啦，又有呢個變身嘅台詞啦，跟住之後好多嘅死光啊、斬燈啊、主題曲啦，咁然之後仲有呢個對白啊，
玩呢個劇中對白嘅模式添啦。咁好啦，依家就攞變身器試下玩下啦。好啦，依家就準備埋變身器啦。咁啊，首先試咗啲 Alpha H 先咯喎。Alpha。好啦，變身啦。咁喺頭先變身嘅待機裏面，你都會聽到超人 set 嘅對話啦。咁然之後撳下掣咯喎，咁啊叫聲啦。第一種必殺技啦，跟住又係叫聲啦。哦，咁頭先咧淨係玩哈巴基嘅時候就兩種必殺技啦，去到用變身器玩嘅時候咧，第二下必殺技咧就轉咗做呢個飛踢嗰招必殺技嘅音效喎。哦，仲有其他必殺技添喎，正喎。跟住又去翻叫聲啦。哇！咁多必殺技音效嘅，哦，終於去返呢個死光啦！咁呢個就好似係飛走嘅音效啦。哇！雖然我冇特登數到啦，咁頭先咧隱隱約約咧大概有4種必殺技嘅音效啦，然之後仲有飛走啊、叫聲咁樣啦。咁好啦，我哋一試下第二個 key 啦。跟住咧就係 Beta Smash 啦。Beta。哦，啲聲有啲好核突嘅感覺啊！好，變身咯喎！咁啊，第一種必殺嘅音效啦，叫聲。咁啊，第二種必殺技咯喎。咁呢個又係叫聲啦。咁啊，第三種必殺技咯喎。
咁啊第4種必殺技啦。哦，咁頭先係第5種必殺技啦，跟住之後就係飛走啦。咁啊去翻最初啦。咁然之後就係 Gamma Future 啦。咁頭先咧就一直都係就咁撳，跟住整入去啦。咁試下咧有台詞嗰個版本到底係點咯喎？咁啊！哇！呢個特別啲喎，有晒迪迦蒂拿加嘅叫聲。咁啊，試下變身咯喎！哦，哇！呢個要停一停佢先。哇，好危險啊！咁咧頭先咧之前嗰2個咧一直用緊普通嘅毛去變身啦。咁頭先咧一用呢個有台詞版本嘅變身之後咧，變身嗰刻咧頭先咪一直咪超人 set 講個 show 啊佢得晒咁嗰啲嘢，跟住之後咧呢個咧就多咗 Haruki 講嘢啦。咁跟住就變身咯喎。咁變身完之後咧，佢就播主題曲咯喎，即係播啲歌啦。咁跟住之後咧播歌一路播歌一路出必殺嘅音效咧。咁頭先你就見到頭先個混亂嘅情況啦。咁但係因為始終版權關係啦，所以頭先即刻叫停咗佢先啦。咁啊轉翻個 mode 先啦，唔係講笑。咁啊嚟料咯喎。咁啊直接變身啦。今次呢個咧就係普通嘅變身音效版啦。咁好啦，試下啲音效咯喎。咁啊叫聲啦。咁啊第一個必殺技啦。咁啊叫聲。咁呢個就係趙平成3子啦。咁啊第3個必殺技啦喎。咁啊第4個必殺技啦。呢個就第5下啦。
咁就飛走啦。好啦，跟住就係 Delta Lightning Cooler 啦。Delta。變身咯喎！咁啊變身音效啦，叫聲，咁啊第一下必殺技，咁啊第二下必殺技。咁啊第三下必殺技啦，咁啊第四下必殺技啦。跟住第五下必殺技啦，咁最後就係飛走啦。好啦，咁依家就玩晒啦，咁我就將呢個一般發售嘅 Hyper Key 都塞埋入去啦，咁就係咁嘅樣嘅，咁都幾靚仔啊，有齊晒 Zedo 嘅所有形態，後面就咁樣樣嘅。咁首先又講下個感想先啦，我想講係超多嘢玩咯。頭先係玩到咧係有啲手忙腳亂嘅感覺啊。咁咧本身咧平時啲 Hyper Key 咧即係獨立超人嗰啲咧，頂多咪可能必殺技、飛走、斬燈、叫聲咁就完嘅啦嘛。咁咧因為之前迪迦嗰個套裝咧，始終奈何迪迦你加唔到台詞落去啦。咁主題曲亦都好勉強啦。咁所以咧。Zedo 呢個可以話係非常之完美嘅，佢每一個咧都有獨立一首歌啦，例如片頭曲、插入曲、片尾嘅片尾一啊、片尾二咁樣啦，咁啊4首歌啦。咁而且最勁嘅地方就係咧佢台詞嗰個玩法啊，可以模擬翻呢個劇中變身啦，仲要咧超多必殺嘅音效咯。頭先咧單體揸住嚟玩咧已經有2個啦，插埋入去變身器玩咧就仲有更加多個喎，咁所以係十分之好玩嘅。咁而且啦，頭先變身都有2個模式嘅喎，一種咧就係平時嗰啲 Hyper Key 變身音效啦，第二種咧就係咧有埋主題曲嗰啲咧，佢就一路播住主題曲，一路俾你享受啲音效必殺技。咁呢個咧就因為始終版權關係咧，就留俾大家我自己去玩啦。咁大家如果有買，都自己可以享受下啦。唉，你見我咧其實8條氣都唔係太順啊。咁呢條片咧，其實咧就係我咧大病初愈嘅第一條片嚟啦，即係唔計嗰個報告病情嗰條片之外，咁真係玩具開箱咧，今次呢條片啦。咁條氣咧都真係有啲唔順嘅，咁就希望快啲回復翻原狀啦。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歡迎大家一齊留言討論嘅。拜拜。